好多謝各位先生先講咗我哋做啲，喂，係咁啊，即係太耐冇見啦 ，Library Association 都好耐冇搞呢啲咁即係現場嘅嘢啦。咁可能大家好耐冇見咧，就避免一啲過度親昵嘅行為啊。記住，人與人之間要保持1.5米距離啊。咁你用咩方法、用咩標準量度咧，就你自己決定啦嚇。咁今日我哋好榮幸啦，咁有我哋知專設計學院嘅副院長咁嚟捧場啦。咁或者我請阿 Wing 講兩句。Testing 係得啦。好各位library 嘅專家，另外咧嚟自 Hong Kong U 啦、Poly U 啦、Metro U 啦、嶺南啦、樹仁啦各個院校嘅嘉賓。咁另外咧就係有我哋呢個 Hong Kong Library Association 嘅會員啦。咁同埋各位同事大家好。咁首先咧好歡迎大家咧嚟到我哋呢個 HADI 同埋呢個 Ivy 李惠利呢個學院咧參加今晚呢一個嘅 Library System Development in Hong Kong: The Past, Present and Future。咁呢度咧特別鳴謝咧我哋2位嘅講者林生啦同埋李生啦。咁相信一陣間咧佢會同我哋咧做一個好好嘅分享嘅。咁亦都期盼咧大家咧可以經過今晚咧可以充分交流、集思廣益，咁令到咧我哋嗰個整個嘅 Hong Kong 嘅 library 嘅 system 咧可以一齊去做一啲嘅探索，去睇睇第日咧可以點樣令到呢啲嘅系統嘅上面咧更有效嘅推進，咁形成一個嘅平台咧可以協助我哋香港嘅學生啦，同埋甚至係我啲嘅就職人士嚟講咧，繼續咧去 build up 去支持呢個 knowledge economy 嘅發展。咁我諗大家都知道啦，香港而家係非常重視呢個人才嘅推動啦。咁我相信咧，圖書館喺呢方面嚟講咧，都係扮演住一個好非常之重要嘅角色嘅。咁亦都希望大家可以係繼續有多啲呢方面嘅交流。好，咁多謝各位嚇。好唔該阿 Wing。咁咧就我哋就開始介紹我哋今日嘅2位主角啦。嗰2位主角其實大家都識嘅，不過我哋都要介紹一下。佢哋已經係我哋圖書館界，一個係圖書館界嘅黎明，一個圖書館界嘅劉德華。其實個今日嚟都係睇佢哋2個啫，唔係睇我啊，唔係睇阿 Jo 嘅啫，係咪？好啦，首先喺我左手邊嘅咧就係阿林紀達先生，就係前香港科技大學 Associate Director of Library Services and Head of Systems and Digital Services。咁再過啲嗰位咧就係李耀安先生啦，前香港浸會大學嘅 Head of System Sections。好，咁首先介紹我自己啦，我係 Wilson Chu， 就係今日嘅場主，就係呢度香港知專設計學院嘅館長啦，亦都係職業訓練局嘅館長啦。亦都係香港圖書館協會嘅會長。咁喺最過嗰邊咧就係 Jo Chow， 就係香港樹仁大學嘅館長，係館長。咁就係香港圖書館協會嘅副會長咁樣。好，咁其實我哋喺呢度在座幾位，咁喺呢度在座幾位咧，同埋台下有好多老朋友咧，其實都識咗10幾年㗎啦。咁其實我就識咗大家15年。咁呢個年份就好易記嘅，因為其實我哋全部都係由一個會認識嘅，嗰個就叫 HKIUG。咁就全名就係 Hong Kong Innovative User Group。咁一來因為我哋全部都好 innovative 啦，呢個當然㗎啦。第二咧就係其實我哋係嗰間 innovative 公司嗰度系統嘅用家。咁職業訓練局咧就係2007年開始用，所以我就識咗各位就15年㗎啦，足足15年。咁innovative 系統第一代嗰個就叫 InnoPad 啦。咁 InnoPad 可以話係大專院校嘅圖書館裏邊嗰個一個里程碑嚟嘅。喺90年代開始咧，就8大院校都開始用同一款嘅 InnoPad 㗎啦。咁就不過一陣間會講好多 IUG 同埋 InnoPad 嘅嘢。咁不過喺依家咧就想將個時鐘再撥前少少，講一講喺8大院校未用 InnoPad 之前，其實係用啲乜嘢系統嘅咧？好，邊個想分享先？李生啦。咁我年紀比較大啲，咁所以由我開先講係咪？
係咪？先多謝阿 Wilson 啦，多謝阿 Jo 啦，多謝香港圖書館協會啦，搞個咁嘅 function 啦，大家有機會喺度做一個分享啦。咁多謝大家先，咁又多謝大家咁多老朋友嚟捧場。咁講開咧就係我哋圖書館，我主要講係 system 嘅，今次嘅題目就係主要講 system 嘅發展啦。咁90年代之後，大家就經歷咗好多啦。咁我哋先撥身，好似阿 Wilson 講嘅，撥翻前少少就講成個 iOS 嘅發展。咁就應該係由80年代中期開始嘅。咁iOS 咧，我哋點定義咧？就至少應該有4個 module 裝齊咧，我哋先至叫做係一個正式嘅 iOS。如果你裝咗其中一個兩個 module，我哋唔叫 iOS 啊。邊4個 module 咧？有 cataloging、有 circulation、有 Acquit 同 Open。你裝晒4樣嘢咧，先至叫做 iOS， 正式叫做一個 full operation 嘅 full iOS。咁幾時開始計起嘅咧？我嚟之前咧查過少少資料咧，咁我先知道咧就係最早用嘅咧，用 iOS 嘅咧，大家估下啦，係邊間咧？我揾到個資料咧，同埋我自己嘅親身經歷咧，我就覺得係應該係浸會書院嗰時仲未大學，80係可能係其中一間，另外一間咧就演藝哈活喺度啊。咁應該知道啦，就係演藝或者係兩間都係80年代中後期開始嘅。我睇到個資料咧就係浸會係用裝咗 Eureka。嗰陣時應該係86年度係 full operation， 但係咧據我自己嘅親戚，因為我翻嚟喺美國讀書翻嚟嘅時候咧，我喺演藝做過嗰陣時咧，我知道咧就係演藝咧演藝係85年度係建校，入咗圖書館之後咧係馬上買咗個 system， 所以應該係86、87度咧。又係買咗個 system， 嗰個 system 咧，浸會用嘅就係 Eureka， 就行喺個 mini computer 上面叫 Macrodata 嘅。演藝用嗰個咧就叫做 IBM Book System 36咧，就行喺 AS400 嗰度嘅 IBM 嘅。個 Eureka 個樣喎。係啦，冇錯啦，有個 Eureka 個樣啦，有個 PowerPoint 啱啱出咗嚟啦，我又揾翻啦。Eureka 咧就係行喺個 Macrodata 6000嗰度嘅。咁嗰陣時咧係。究竟邊一間先咧？我唔敢肯定啦，真係要再去詳細研究啦。咁但係咧，至少係有2個 system， 一個就係 Eureka， 一個就係 IBM Book System， 兩個都係頭先有講我哋嗰4個 module。咁所以咧，佢哋應該係最早用 iOS 嘅。咁大家心目中有個疑問啦，點解唔係 Hong Kong U 唔係 CU 先咧？我諗其中最主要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間大學越大，個圖書館越大咧。喺初期嘅時候用 iOS 咧係越困難嘅，佢嘅投資又要大啦，佢嘅轉變又要大啦，咁所以咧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嘅。咁啱啱咧有另外一張 slide 出咗嚟啦，就80年代中就係呢個 slide 其實係 KT 整嘅嚇。咁最啱講嘅應該由佢講啊，不過講起就咁講啦，大家鬧一鬧啦，詳細時間唔好講太多啦。就係即係你有咗自己嘅 iOS 之後咧，我哋有 Mark Record 啦，有 Network 啦，咁要用。佢有講到係邊幾間大學啦，咁再用啦。咁我哋詳細唔高呼啦。但係咧嗰陣時咧，如果頭先我哋講翻嗰個 Macrodata 咧，係一部 mini computer， 好大型嘅，即係唔係好大型嘅，即係話嗰陣時嚟講，我哋有個咁嘅，我記得喺浸會度做嘅時候咧，你如果要做 backup 咧，星期日咧係要停機嘅，星期日要停機嘅。每一晚咧。閂館之前咧，又要預半個鐘頭咧，去停機，去温一個 backup 嘅。咁嗰餅帶咧，做 backup 嗰餅帶咧，一個大圓餅咁樣嘅，咁好有型㗎。咁上到去上邊咧，差唔多要着個埋件袍咁滯嘅。咁就係用嗰餅大圓餅咧，去拉翻條磁帶出嚟，捲入另嗰個餅度咧，咁去搞咁去轉嘅。咁星期日咧就要成2-3個鐘頭去温一個 backup 啊。即係嗰陣時間 iOS 好 primitive 嘅啫。我記得喺演藝做嘅時候咧，嗰個 system 啦，就係呢餅帶。收翻嗰餅帶。係啦，嗰餅帶出嚟，有掂過呢個咧，就翻上下年紀㗎啦。後生嘅應該冇見過㗎啦，冇掂過㗎啦。咁我好榮幸地咧，我喺浸會做過，又喺演藝做過咧。咁就喺演藝我冇份做 backup 㗎啦，喺演藝冇份做 backup 㗎。嗰陣時個 system librarian 角色咧係
兩間圖書館咧都冇專門嘅 system librarian 嘅，係即係兼任性質。點解咧？因為可能嗰陣時冇咁重要啦。咁但係亦都話可能係開始啦。咁所以咧，我記得我喺演藝嗰陣時候咧，我係得我自己一個做 assistant librarian 啦。咁就即係一個踢㗎啦。system 係其中一樣嘢。咁去到浸會嘅時候咧，浸會咧管 system 嗰個咧係一個 associate librarian and technical service 咁去做嘅。咁但係夜晚或者星期日做 backup 咧，我冇可能我一個人做晒啊，佢又唔放心。嗰時 IT 我唔管嘅，咁我哋自己要顧自己。咁所以咧 professional librarian 咧就要負責閂館之前咧去做 backup， 星期日咧特登翻嚟做一個 full backup。咁講起 book system 咧，即係演藝嗰個咧，我哋而家講出嚟就好笑嘅，就係話你如果係嗰個 book indexing 咧 character 咧，你 OPAC 上面揾咧，佢係幫你 index 頭20個字母嘅啫，20個字母之後咧就唔關佢事㗎啦。咁所以你排出嚟咧就好一塌糊塗。咁成個 IS system 咧就係話你點解開始咗之後大館會有咁遲去發展咧？其中一個大問題就係中文唔 support 中文。Eureka 好 IBM Book System 都好，兩個都唔 support 中文嘅。中文嘅 support 係好重要，因為點解？大家知道我哋個館藏至少有一半以上係中文嘅。咁如果你冇中文嘅話咧，就企咗喺度啦。咁中文嘅發展咧，陣間留翻俾阿 KT 講啦。咁嗰個咧係我哋成個香港圖書館界裏邊行咗一大步，因為有咁嘅中文 support 咧，我哋先做到好多嘢。咁而喺度抌咗好多功夫喺阿 KT 嗰度啊。我成日都同阿 KT 講笑話，我哋企喺巨人嘅肩膊上邊，由佢做咗，我哋先至咧慢慢發展上去。如果佢搞唔掂中文嗰邊咧，就永遠都大家企喺度。咁有咗中文嘅 support 之後咧，成個 IBS 成個 iOS 咧，先至係 full operate。而最大嘅轉變帶嚟成個圖書館最大嘅轉變咧，你話大家或者唔覺嘅最大嘅轉變就係咩咧？你如果係裝到中文之後咧，圖書館就會有一樣嘢係完全唔見咗嘅，係咩嘢咧？card catalog 嚇！以前咧入圖書館咧，card catalog 咧佔咗大間房嘅。嗰陣時，如果你去過中大咧，真係 card catalog 好似個房咁大嘅。咁如果你去揾書咧，就梗係入個 card catalog 上面咧，就去每人去揾咁啊，成間房裏面就係咁大嘅。但係做咗 IS 真係成功咗之後咧，係因為 support 埋中文喎。如果冇中文嘅你仍然要保留 card catalog，就係因為 support 中文之後咧，成個 card catalog 唔見咗，所以咧係成個圖書館嘅 landscape 係改咗嘅。咁中文嗰邊咧可以交俾阿 KT 去講啦。咁80年代之前嘅，我睇過幾篇文，近來一日嚟之前我睇過幾篇文，大家咧阿 KT 係寫咗篇嘅講 ARMA 裝 ARMA 嘅時候咧，就 review 咗成個 IS 嘅發展。但係咧80年代嗰個發展咧，就似乎係冇咁着重。其實嗰個時代嘅發展仲 interesting，即係對我嚟講咧，如果你親身經歷過咧，真係好 exciting 嘅。咁你冇嗰個發展咧，我哋就講唔到90年代。90年代嘅發展咧，就係咩嘢咧？之前咧就係一間館買個唔同牌子嘅 iOS。你話我好，我話你好咁樣啦。咁大家自己買，因為係初開始啊。咁進入到去90年代咧 ，UGC 8間圖書館，大家唔係夾埋嘅，不過咧大家都要趨向呢個目標去發展，就係話我哋買咗同一個 system。其中個理由又喺邊度咧？係因為只有嗰陣時啊，係因為只有 Innopad 係真係 support 中文。如果唔係嘅話咧，我相信唔會大家8間大學開始嘅時候唔夾埋一齊㗎。以浸會嘅經驗嚟講咧，嗰陣時 Eureka 咧係話幫我哋 upgrade 嘅，我哋用緊 Eureka 話幫你 upgrade 嘅。其中一個承諾就係話咧得㗎啦，冇問題㗎啦。中文我會 support 你嘅，會可以行到 support 中文嘅。咁但係結果咧，其實大家都知嘅就係話嗰時 CU 係用緊一個 system 係咪啊 Alice 啊 ，Dobis Hong Kong 用 Alice 啊，係啦冇錯，佢哋都係話嘅，嗰時都係唔 support 中文嘅，個個都講話得㗎啦，你賣我哋啦就有中文嘅。咁大家都知啦，就係話他日我俾個官你做啦，咁都知佢都 support 唔到中文。但係 Innopad 咧嗰陣時 USC 用緊嘅，佢哋係 support 中文。已經行緊係用緊中文，當然佢哋有個過程啦，咁都係等阿 KT 講啦。因為佢有正式係用咗中文之後咧，我哋先至8間，另外嗰7間咧
雖然朝住唔同個標走，但係最後尾咧都走去用 InnoPad。咁我個人經驗翻啦，嗰陣時我哋浸會咧嗰個 System Librarian 咧，即係 Associate Librarian 咧，佢就比較用開 Eureka 咧。其中有一個咧諗法，就真係想用翻 Eureka，因為佢熟啊嘛。我哋啲底下嗰啲咧，嗰陣時我仲係 young 啲啦。咁我哋其實底下一批人就喺度驚緊係死啦！人哋個個都用緊 InnoPad，我哋如果又得我哋用緊 Eureka，咁係咪件好事咧？咁樣又擔心佢咪真係唔 support 到中文咧？咁不過後尾好彩，卒之係 tender 完咗出嚟之後咧，唔知點左拼右拼咧，我哋要評分，我記起啦，我哋要評分啊！咁我哋即係唔係特登評衰 Eureka 嘅，而係你真係有啲個 function 係 InnoPad 好啦。有啲係佢根本冇嘅，譬如話係中文咁樣嘅，他朝有嘅，你冇攞評係嘛？咁你又俾翻個分數好低，卒之就係除咗價錢之外咧，應該係評分上邊咧係 InnoPad 好，咁所以咧浸會就揀咗 InnoPad。咁你而家出嚟 slide 呢個表咧，就係8間大學，除咗8間 UGC 之外咧，仲有其他館分別咧喺唔同時期咧，慢慢都 join 咗用 InnoPad。咁你要見到咧，第一間肯定係 UST 啦，佢哋用得最耐啦。跟住第二批落嘅咧就嶺南開始係嘛？嶺南啊 ，AP 都係其中一間組㗎，哈維喺度啊。嗰陣時我已經離開咗 AP 咧，喺浸會做緊啦。咁就另外仲有啲HA 啊，大家有同事係 HA 嚟啊。咁啊，仲有啲TDC 啊咁樣啦。咁你見到最後尾兩間咧，就係職訓局2007年啦，係嘛？Wilson 講啦，頭先15年之前啦嚇，咁佢哋裝嘅時候，Wilson 都喺度啊，即係我裝嘅喎。係啊，你裝係嘛？嗱咁所以呢個活生生嘅經驗就應該由佢講啦，係嘛？咁2010年咧就水尾啦，已經係最尾嗰間裝係嘛？咁InnoPad 應該係行到最水尾嘅地方，差唔多完成咗歷史任務啦。咁我哋陣間再講呢樣嘢啦。咁我自己有幸嘅咧，如果你問翻我轉頭，自己再睇翻轉頭喺我職業生涯裏邊咧，一開始嘅時候有機會俾我接觸到最原始嘅 iOS， 跟住咧大家一齊夾埋用一個大 system。嗱嗰陣時嘅 system 話大家用同一個牌子嘅 system 係唔係約定嘅？係真係唔係約定嘅。不過真係你嗰陣時係冇得揀，係真係亦都你冇得揀，意思係因為只有 InnoPad 係做得到呢樣嘢，有中文。咁跟住大家一齊夾埋咁。有咗 IUG 啦，有咗 IUG 嘅成立之後咧，就係改變咗我哋成個圖書館嘅生態啦。以前咧，圖書館合作係好少嘅，但係因為越嚟越多圖書館用 InnoPad， 大家夾埋咗之後咧，就成立咗嗰個 IUG 局。咁呢個 IUG 局成立咗之後咧，大家就陸續有啲 project 一齊可以夾份去做啦。咁最成功一個大 project 咧，大家都知嘅就係8間 UGC， 我哋自己 under 喺 IUG， 唔係 under， 其實佢唔係 IUG 嘅 project 啊，但係因為係 InnoPad 啊，大家用 InnoPad 我哋先至做到嘅。其中一個最大嗰個 project 咧就係Hong Kong Law嚇，大家知道 Hong Kong 係乜啦？我問即係8間大學圖書館嘅管制互借嚇，可以喺自己 OPAD 裏邊 make request 啊。嗰個一陣先講。不過咧，我想介紹下呢一個，依家面前見到呢個 page。咁有個 QR code，你都咗咧就去到個網頁。嗱呢個咧真係要鳴謝 Hong Kong U 啊 Doctor Foo 嗰邊，因為 IUG 係解散咗㗎，冇嗰個網頁。咁Hong Kong U 咧就幫我哋 archive 翻好多以前嘅嘢。不過當然啦 archive 嘅嘢就當然就有好多斷 link 㗎啦。咁呢個不過你都可以見翻以前嘅模樣係咁樣嘅。好啦，嗱頭先咧就講到 CJK 嘅問題，就因為中文咧。就先會令到即係8大院校啊，同埋 APA 啊，佢哋全部都轉呢個 InnoPad 啦。中文就一定要揾阿 KT。好，交俾阿 KT，由你獨唱時間。好，1、2、3，聽唔聽到？中文咧就即係困擾咗我哋呢一代嘅，差唔多成世嘅。但係咧而家咧就我哋其實好幸福㗎。譬如你朝頭早起身啊，打開你嘅手機或者電腦咧，就見到中文係咪？短信又可以用中文，打機啊，玩 games 啊，都係中文，個熒幕都係中文。但係你有冇諗過咧？就係幾廿年前啊，80年代之前啊，根本咧就啲電腦咧就只係識得計長啊，即係拉丁嗰啲 alphabet 啦。
咁啊，即係話西方美國啊、西方啊嗰啲就用得到啦嚇。咁你如果知道咧，就係Library of Congress 啊，60年代咧就推出咗一個叫 Mark 嘅Mark 哥啊，Mark 咁就係目的係咩啊？就揾電腦去印 library catalog 卡啊。咁好成功啦，係咪？佢哋派呢啲 catalog 卡俾嗰啲 member library，但喺香港，即係喺我哋亞洲呢一邊用中文嘅中文書館啦，即係圖書館裏邊有中文書嗰啲咧，得唔得到益處咧？完全得唔到喎。嗰陣時馮平山咧嗱有個就係呢啲咁嘅 typewriter 啦啊，佢要一係用手寫，如果唔係咧啲 catalog 卡啊，一係手寫，如果唔係咧就揾人咧就係篤啲活字咧就喺個大鍵盤嗰度揾咗之後就篤，咁就插印落個 ink， 即係一條帶喺上高。咁馮平山咧喺嗰80即係後期啦見嗰部咧更加靚又貴又難用咁係咁嘅情況咁中文電腦咧就應該係70年代尾、80年代頭開始有咁下一幅 slide 咧，你可以見到啦台灣嘅產品啊，叫咩？天龍咁係81年、82年嘅產品嚟嘅嗰陣時我印出嚟㗎，已經印出嚟，到而家儲到而家啲黃黃地嘅見到咁可以見咧喺嗰陣時開始咧，就圖書館啲有心人啦，嗰陣時開始有 micro computer 微型電腦啊 ，micro computer，咁就 IBM PC 啊嗰啲慢慢就出現啦咁就有啲圖書館嘅即係發燒友啦包括一啲大型圖書館嘅中文，譬如馮平山啊咁樣咧，就開始咧就 explore 究竟點樣可以用中文電腦啱出現嘅呢啲嘢咧嚟到印 catalog 卡啦，Library of Congress 嗰邊冇幫唔到手啊嘛，又或者係買書出 order 係啦嗱，呢個咧就係將 catalog 卡印出嚟個樣馮平山嘅嗰陣時我 keep 到而家。咁就喺馮平山嗰度咧，嗰陣時做過幾個月喺馮平山上高一段時間啦。咁黎樹添，唔知大家識唔識黎樹添館長咁搞 acquisitions 中文電腦化咁IBM PC 一部插卡嘅，插一張中文嗰啲外掛卡咁嚟到做嘅咁搞呢個 acquisitions 印卡。咁我嗰陣時幫佢手咧，就係起埋個 OPAC 啦，即係嗰個 public 嘅 access catalog 啦。咁就嗰部機咧，聽講話擺咗喺蒲平山咧，直至到幾時先至被掹角頭咧？就係 InnoPad 啦，轉換咗 InnoPad 之後，就真係嗰個中文系統咧，即係嗰陣時開發嗰個咧就收檔啦。咁就中大嗰邊李直光先生，唔知大家識唔識啦？都係類似嘅，都係做呢啲咁嘅嘢。就佢仲印埋啲 book catalog，即係唔係一張張卡，呢一張張卡啦，但係成本哇跌下咁樣咁做埋 circulation 嗰啲咁嘅嘢。咁就係咁樣起家啦。慢慢咧就係就係啲中文電腦開始就喺圖書館度用上嚟啦。不過咧80年代有咗中文電腦之後咧，先至係噩夢嘅開始。點解咧？下一張卡咧就係嗱，係阿 Wilson 幫我掟上嚟嘅，你嘅 Safari 嚟嘅喎。係啊，即係我哋仲揾到喺 Chrome 咧，即係嗱，有一年紀有翻咁上下大嘅，就知我哋以前即係去中文網頁或者去哋其他語言嘅網頁要轉 encoding 嘅，咁就依家我揾咧 Chrome Firefox 咧係揾唔到，不過我就揾到 Safari 咧就仲有，咁就我就 cap 咗呢張相出嚟，咁係啦，咁你見咧你要揀嘅。如果咧，譬如喺我哋 support 啦，做 support 嗰啲staff 即係話，個網頁喎睇唔到中文喎，點搞咧？咁佢話稍安無躁，你走去呢度嘅 setting 揀啦，試下一係 Big Five 得唔得？唔得試下 GB 啦，唔得UTF-8啦，試到為止，試到得為止咁樣嘅大家可能有呢個印象啦，係嘛？咁點解係咁咧？咁我就叫佢做萬馬奔騰
咁啊，張 slide 咧就 show 出嚟。原來咧唔同嘅地區，因為佢哋唔同嘅需要咧，就用唔同嘅字集字符集漢字字符集同埋佢嘅編碼。咁啊，日本嗰邊好明顯係 SHIP JIS，梗係 handle 佢自己嗰啲漢字啦，日文嘅漢字。韓國係 KSC 就係都係韓文嘅漢字啦。咁啊，大陸方面咧就用呢個 GB 因為簡體字為主所以就 GB 231280咁香港好明顯咧就跟台灣嗰陣時，因為用繁體字啊嘛，咁就係 Big Five。Big Five 係萬零個字嘅啫，GB 咧就好細嘅啫，得嗰6、7千字嘅啫。咁台灣嗰邊咧，當時咧有個叫做國字整理小組謝清俊教授領導。咁咧有段古仔喎，原來咧佢80年代80年頭咁咧就趕住咁咧要出呢個叫 CCCII 第一個 version 嘅 CCCII。咁拿住成套嘢咧就走去美國，就去見 Library of Congress， 因為 Library of Congress同埋嗰陣時叫 RLG 一個 Research Library Group 嗰陣時喺度諗我哋啲 catalog 嗰啲 mark record 而家開始咧有啲中文字韓文俄文阿拉伯文好多呢啲噶嘛咁咧就要執去落去啲 mark record 嗰度啊嘛。咁我哋起碼有個字集去 support 佢啦。咁佢咧就想用日本嗰套 JIS，SHIP JIS。咁謝清俊佢哋就話：哎呀，唔掂啊，唔夠啊嘛，係咪？所以咧就嗱咧就去開會。結果咧 Library of Congress RFG 咧就係 adopt 咗 CCCII。不過咧就咪住，哇！原 CCCII 咧就最係5萬幾字嘅喎，最高峰成7萬幾字。咁佢就 Library of Congress 同 RFG 就話大得滯喎，我萬零字得唔得啊？咁於是咧就喺 CCI 裏邊咧抽字出嚟，自起爐做就形成咗叫 EACC EACC 開頭 R 因為 R 年即係 Research Library Group 帶頭搞，叫做 EACC， 後尾搣咗啦。RLG 最後都俾 OCLC 食咗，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咁East Asian Character Code。咁當時有咗呢套嘢之後咧。就嗰啲廠商，即係圖書館系統就開始實行呢一套嘢，因為 Library of Congress 或者係阿聯開頭帶頭。咁innovative 第一次踏足香港啦，進駐香港啦。咁就係呢一個1990年啦，就科大啦。咁佢嗰個嘅 founder Steve Silverstein，咁咧就同科大就話：喂！我要起呢個 CJK module， 不如幫下手啦咁樣。咁所以咧，科大同佢 partner 一齊咧，就係睇下點樣可以搞掂呢單嘢，即係話起碼咧可以喺呢一個 InnoPad 裏邊咧做到中文字，咁就咁樣起家嘅。咁好明顯佢哋用CCCII 啦，咁科大就用咗一個軟件咧，就係喺台灣嗰邊攞過嚟，就叫 Join 永琪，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咁就係一個 software level 嘅，裝喺啲 OPEC 嘅機嗰度用咁就咁樣搞出嚟。咁睇落似乎 OK 啦，係咪？即係搞掂啦 ，innovative， 後尾大家都用咁但係就係因此咧 ，innovative 嗰個問題出現嗱。咁點解會萬馬奔騰咧？咁多個字集喺度咁你要互相交換互相去 support 啊嘛咁所以咧就係產生好多亂碼，missing characters 或者 broken characters， 咁就導致咧，譬如你 display 嘢啦、search 嘢啦、index 嘢啦或者係做exchange， 即係話你 import export 啲 mark record 嘅時候咧，變咗啲字或者爛咗啲字咁樣，咁就係呢啲嘅問題。咁我再講多少少啦 ，InnoPad 裏邊嗰啲問題咁樣啦。咁就我哋可唔可以跳落下一版？當呢一個
唔得，我哋跳翻上去前面嗰個萬馬奔騰嗰版先。我講多樣嘢先啦，再前一版啦。Unicode 最後咧就出現啦。咁其實咧，我哋可以講咧係開局開得唔好啊。如果 Unicode 早10年出現，即係80年開始啊，未有 Big Five，未有呢啲咁樣嘅 CCCII 之前已經出現嘅話咧，咁呢個世界就好唔。但係咧 Unicode 係要去到成1989年嘅時候，佢嘅 version 1咧係1991年啊。咁佢嘅出現咧就係好似七國即係呢個戰國嘅時候咧，秦國統一統一七國咁樣嘅格局㗎啦嚇嗰陣時啊。咁當有 Unicode 之後咧，就最先support Unicode 嗰啲咧，就譬如話 Windows NT 啊，1993年開始 internal support Unicode 嘅。不過 NT 咧就係 server 界啦，真正用家界嗰個 Windows 咧係要去到 Windows XP 啊，XP 或者之前嗰個代叫 Windows 1000啊，先至 support。嗰陣時已經係2000年，即係話已經去咗呢一個millennium 嘅世代啦嘅時候㗎啦。咁大家可以講話，咁 Unicode 嚟咗啦，搞掂晒啦嚇，咁就仲有咩 CJK 問題啊？咁咧就其實咧嗰個困擾我哋嘅 Innopad 咧先至開始，因為咧當有 Unicode 之後咧 ，OCLC 好快脆咧就將佢嘅 database 咧轉咗做 Unicode 或者個系統啊個底層就轉咗 Unicode。嗰陣時係應該係2000年附近嘅附近啊。咁但係 Innopad 就唔醒水咧啊！佢又要 support CCCIE 嘅，又要 support Unicode。佢出咗個 Millennium 啊嘛 ，Millennium 個底就 Unicode，但係仲有 Telnet 啫嘛，係即係嗰個 Telnet Client，甚至佢 Web Base 嗰個咧 support 兩樣喎。你又可以轉去做 Big Five 嘅款，又可以 support 做呢一個 Unicode 嘅款咁樣樣。咁即係因為佢要 support 咁多嘢咧，就產生好多問題。所以咧就我哋結果咧就係要搞呢個 Unicode Task Force。剛剛 IUG 咧就喺2003年咧就係成立咗呢個 Unicode Task Force 啊。咁又想諗住幫 Innopad 搞掂啲，因為有 Unicode 又因為舊嘅CCCI 啊、EAT 啊嗰啲嘢產生嘅問題啊。咁咧就可唔可以跳去再下一版先？係啦，呢個。咁咧呢個 task force 咧就有三大三大。當時呢個 task force 咧，除咗我之外咧，國家其他8間院校嘅 cataloger 即係專業㗎啦嚇，精英嚟㗎啦，同埋啲 system 嘅同事咧，就係一齊組成嘅。咁大家一齊去做呢樣嘢啦。就三大貢獻，就3個自責，三個 data set。第一個咧。就係因為頭先講話 Innopad 啊，係要 support 幾種嘅encoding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就做咗呢個咁樣嘅 mapping table 啊，咁就係 map between EAT 呢一個Unicode 啦。咁呢個 table 咧佢哋未 Innopad 未 implement 之前咧亂晒大陸嘅裏邊啊，咁我哋幫佢執正咗之後咧 implement 咗之後咧，起碼解決咗部分問題啊，部分問題。咁第二個咧就其實係同呢個亂碼嗰啲嘢冇乜關係嘅，就係個 searching 方面。咁咧前面嗰一版咧，你可以見到咧一個中文字咧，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嘅款嘅，好多唔同 form 啊，有繁體字嘅款，有簡體字嘅款，亦都可以有異體字，又或者如果佢係有日文嘅漢字嘅話，又有一款。咁個劍字就喺度就係啦嚇。隔離嗰個咧就係歷史嘅好簡單，譬如話歷史個歷字簡體寫嗰個歷嚇，可以係歷史嘅歷，簡體個歷咧可以係日曆個歷嘅喎，係。咁所以咧，如果你係打字話要 search 呢個簡體嘅歷字，咁你話啦，究竟電腦應該出日曆個繁體嘅日曆啊，定係出呢一個歷史日曆嗰啲書俾你咧？咁所以咧，我哋就做咗呢個叫 TSVCC 啊。咁好明顯，大家知道咩叫 TSVCC 啊 ？T 即係咩啊？繁體咯 ，traditional 啦，係咪 ？S simplify 啦，係簡體咯。V 就係個所謂嘅 variant 異體字啊，異體字啊，就 Chinese character code 咁樣啦。
咁就呢個嘢就喺呢個 Innopad 度 implement 咗之後咧，咁就 searching 就嗰啲問題就解決咗一部分啦。咁就第三個貢獻咧，就係如果翻返去頭先嗰個三個前後邊係啦，呢個咧第三個咧就係個 romanization 嘅 mapping table。呢個咧啲 cataloger 就俾 like 嘅俾咗好多個 like 嘅。點解咧？Innovative 咧就醒目嘅，因為遵眾要求啦cataloger 話咁我打中文字入去，有冇辦法將我佢啲中文字咧轉成 interactive 咁樣轉成拼音啊？所以叫 romanization 拼音咁所以咧就靠呢個 table 咁就可以 auto romanization。咁而且你好叻嘅喎，你識得咧將中文字就擺落一個怪獸 tag， 可以個怪獸 tag 啦，就88嗰個拼音嘅 roman 即係就擺喺呢個 traditional 嘅即係 normal 嘅嗰啲 mark tag 嗰度識得做呢咁樣。咁所以咧 cataloger 好開心，好中意嘅咁就呢幾個 resources 咧，當我哋轉去 Elma 之後咧，其實除咗第一個咧 Elma 會有 CCCII 嗰啲問題，就其他兩個咧都係用咗嘅甚至係 TSVCC 嗰個咧，如果大家有知道一啲full text searching 嗰啲 search engine，譬如 Lucene Apache 嘅 Lucene咧，其實你喺裏邊見到佢嘅影子嘅，見到影子咁好啦，咁就喺呢一個中文問題咧 Innopad 先講咗因為爛字因為萬馬奔係咪？咁爛字咁搞出好多啲問題啦。咁呢三個 table 都幫到手啦咁但係咧仲有一個呢三個 table Unicode Task Force 都搞唔掂嘅，就係呢個咧就係 Library of Congress 嘅問題啦。咩問題咧？我頭先係話去製造咗一個叫做咩怪獸嘅 mark tag 叫880。880咧好鬼大隻啊，困擾咗好似呢個肩頸痛咁樣困擾咗我哋好多年㗎。咁而家仲困擾緊㗎。如果你仲係用緊Innopad咁就喺講個點。咁880咧 Library of Congress 就話一定要擺嗰啲所謂嘅 vernacular character， 即係話阿拉伯文中文呢啲咁嘅漢字或者係俄文即係嗰啲 Cyrillic 呢啲咁嘅嘢咧，係好似係原居民嘅。原居民最好咧就係收埋佢喺呢一個沙漠或者係山卡拉地方我哋外族入侵咗嗰個嘅Roman 嘅文字，就擺喺呢個 mark tag 即係 normal mark tag 嗰度。呢個係西方嘅感覺咧，因為佢哋啲 user 書館嘅 cataloger 係識 Romanize 嗰啲噶嘛，都唔識佢中文字唔識呢啲雞腸嗰啲咁嘅嘢。咁但係咧就因為係一個一個怪獸好格格不入嘅 mark tag。如果你係一個作為 iOS 嘅 developer 咧，你要每一個 function 每一個功能咧都要記住，我要印嘢出嚟，或者要 print 個 report 出嚟，或者要 display 啲嘢出嚟嘅時候咧，除咗係睇個 normal 嘅 mark tag 之外咧，你最緊要咧走去880度睇下有冇嘢喎。而家有880咧都要 display 埋或者係要做 indexing searching 咁呢個係好論盡嘅，即係格格不入嘅嘢。咁亦都喺呢度我岔開少少，8間 UGC 咧唔係全部大學都用 romanization 嚇。咁KT 你記唔記得？就係話我記得咧，應該浸會冇用 ，AU 冇用，仲有邊間？嶺南都冇用。咁所以咧，就算嗰陣時8間大學都用 Innopad 都好咧，其實係分開咗兩個大門派嘅。有啲咧係用 romanization， 有啲係唔用 romanization 嘅。咁唔用嘅好處就大啦，因為點解咧？好似頭先KT 講咧，就係話你印 circulation notice 咧，就顯示功夫出嚟啦。即係話你如果而家我出個 overdue notice 俾個讀者，你嗰本書如果係中文書嘅咧，你有用 romanization 咧，佢就用245 romanize 咗，即係拼音嗰個英文字母，話俾個讀者聽，你爭一本咁嘅書，咁讀者收到之後咧，大多數都唔知係乜嚟，因為嗰係英文嚟噶嘛。但係如果好似我哋浸會冇用嘅咧，就好啦，你就因為880我哋冇啊嘛，
就中文字啊等喺245度，咁佢編出嚟嘅時候咧，就真係中國歷史咁樣真係編咗出嚟啦，係嘛？係啊，你講得啱啊，係啊。咁所以咧就係如你係用開880，因為大啲嘅嗰啲學校，佢院校咧嗰啲 catalog 嘅同事啊，就話即係啲 user 好多時候咧，除咗睇中文字之外咧，都要睇埋啲拼音嘅啊，都要 search 拼音嘅，所以兩個都要 support。咁因此咧就係有成5家啦，起碼有5家咧都係有880 support 嘅。不過咧，李生你如果記得嘅話咧，我哋由呢一個 innovative InnoPad 咧轉過去 Elma 嘅時候咧，我哋就有一個好 smart 嘅 decision 啦。記得咧有一次嘅會議喺 prepare 去轉 Elma 嘅時候咧，咁啊 system 嘅同事啦，同埋 catalog 勁嘅同事咧就開咗一次大會嘅，咁就喺應該係 CPU Library 嗰度開嘅。咁啊會上咧就討論咗好多嘢啦，其中一樣咧就嗰陣時係我提出嘅，咁咧就話啦，喂，我哋使唔使俾 Library of Congress剔住啊？Library of Congress 話點你就要跟住點樣咩？係咪？咁咧，如果佢話 Romanize 嘅要係擺喺normal 嘅 tab 880，喺我哋最重要嗰啲好似本末倒置啊，係咪？咁可唔可以 flip 落去啊？係倒轉去中文字擺喺245啊、300啊呢啲咁嘅 mark tab。將嗰個化外之文嘅 romanization 啊，擺翻喺呢個怪獸嘅 market 880嗰度。咁啊，如果係個系統啊蘇唔到咪算咯，蘇到啊梗係最好啦咁樣。咁咧就我哋小心印證咗啦，大家會上小心印證咗之後咧，就最後係一致通過嘅，就話好 Elma，我哋賣機過去嘅時候咧，啲 data 全部 flip 曬去中文字擺上去做主位，就副嘅係 Romanize，即係就係擺喺880嗰度。咁當然如果係基本其實會係冇嘅，咁冇問題啦，因為佢中文已經喺個 normal text 度㗎嘛。咁所以咧就係係雙贏嘅方法嚟嘅。咁自從咁樣做咗之後咧，就880引起嘅問題咧就少咗好多啦。相信係即係冇乜滯咁滯，除咗有少量啊。咁係啦，冇錯。咁啊，講翻呢次大會咧，其實就我好榮幸地有份參加啦。我今日議會裏邊有冇 catalog？冇㗎，唔怕直接講啊，就係。嗰陣時咧，因為點解咧？我哋即係唔能夠怪罪話 catalog 嗰個諗法唔啱，因為點解？長久以嚟，佢哋係跟開 US Mark 去做。咁 US Mark 嘅規矩咧就係 romanization，咁亦都係歷史發展嘅規矩啦。因為你嗰時根本電腦都唔 support 中文，咁你叫入到中文字嘅時候，我入邊度好咧？咁嗰陣時，權宜之計咧係用咗 Romanize先，長久以嚟用咗拼音先，咁咪245咪等拼音咯，中文字咪等下邊咯，等到就等啦，等唔到就算啦，係咪啊嗱？反正外國人嚟講，美國嚟講，我都唔識中文嘅，係冇問題嘅，係咪啊？咁大嘅大學咧，佢哋 catalog 咧受過專業訓練咧，又跟美國嗰套，咁長久以嚟就一路咁做落去，所以咧上 InnoPad 嘅時候咧，大嘅大學咧，佢哋根深蒂固，亦都因為用開 Mark，咁所以佢哋一定有 romanization 嘅。反而咧，我哋啲小型少少嘅大學啊，或者比較新啲嘅大學咧，佢哋冇咁嘅負擔咧，就頭先講嗰幾間咧就冇用到 romanization 嘅。好啦，我哋之前未講嗰個大 project 嘅 Hong Kong Law 一個大 project 就係話8間院校咧去夾埋一齊整個 Hong Kong Law出嚟去互相借書啦。咁嗰個係其實有其中一個功能係 Ulink Catalog 嘅功能咧。咁中文書係點啊？嗰陣時咧又係我哋嗰時又係經驗唔夠啦。嗰陣時我哋同阿 KT 都有份搞嘅，咁都冇諗過啦啊！就咁中文都係照樣咁樣啦，就冇諗過話取消 romanization 呢樣嘢。所以 Hong Kong Law 上面咧啲 record 咧係夾唔翻埋一齊。就如果你用 romanization 嗰啲咧，就 romanization 嗰啲係搞埋一谷啦，同一本中文書、中國歷史咁樣咧。Hong Kong UCU 嘅佢哋有 romanization 走埋一齊啦。如果浸會有一本嘅咧，佢係零零舍舍分開另一隻 record 嘅，冇辦法夾唔到埋一齊。咁呢個問題困擾咗大家好耐啦。好啦，咁直接到轉 Elma 嘅時候咧，好似頭先阿 KT 講啦，我哋system 約埋 catalog 一齊開個大會啦。咁我哋 system 嘅人咧就個個都好尊重 catalog 嘅，咁佢哋又守歷史啊。但係我哋 system 嘅咧就唔係噶嘛，就邊樣新嘅邊樣好嘅就轉嗰樣嘢啦。咁啊 KT 咧開會嘅時候突然間提出個咁嘅idea，
咁我作為聽眾之一咧，我就睇時會衰緊㗎啦，應該 Catalog 唔會支持佢嘅。竟然咧喺阿 KT 嘅專業知識啊，又即係靚仔㗎啦，咁啊吸引到啲 Catalog 去支持佢。嗰個 Catalog 女多㗎嚇，男嘅通常唔會支持佢嘅或者。咁你真係俾佢氹到喎，唔知點解。咁啊事實上真係用氹㗎，係咪咁啊？李耀康都幫咗手。我啲旁邊學嚟嘅啫嘛，真係俾佢氹到話不如大家唔好用啦，咁樣會唔會有咩問題咧？咁樣咁啊，真係 Catalog 又好支持喎，咁冇乜所謂。咁我哋出嚟嘅時候，其實即係你 flipping 嘅對電腦嚟講好簡單啊，大家互換下啲 tag 互換下。咁你話你儲嘅時候，你底裏邊點儲都唔緊要，你出嚟嘅時候，我哋幫你點轉啦，總之都冇問題。簡單嚟講就唔好再用 validation 啦，俾讀者睇嘅時候，內邊。我哋自己內部圖書館運作都唔係話唔用 validation，而係冇 validation等翻喺880。咁如果我哋要交啲 record 去 OCLC 啊，交去邊度都好啦，你嗰陣時先至再 fit 翻咪得咯。咁啊 KT 就提出咁嘅方案，竟然真係竟然我好 surprise 真係有人支持佢咁樣。咁一過咗呢關之後咧，以後條路就好易行啦，係嘛？咁啊呢樣嘢上面咧，如果他朝有人寫Modernization 嘅改變嘅歷史咧，尤其是喺香港上面嚟講，大陸冇乜問題嘅，大陸完全冇乜問題，唔會困擾佢哋嘅，係只有香港係咁嘅啫。一定記得多謝一個人啦，就係架 KT 啦。好嗱，咁啊講到呢度先嗱，啱啱咧你又帶出咗下一個話題啦，就係因為當即係8間大學同埋好多其他學院咧都用晒 Innovative 呢個系統嘅時候咧，就做咗好多協同關係啊。傾咗都係嗱，頭先880講咗好長啦，係咪？仲有冇其他嘢先？一定有。咪要講落去，仲可以講幾日都得㗎。不過暫時係咁先。講柯啦，嗱你啱頭先講咗少少，康柯又點樣傾出嚟嘅咧？Hong Kong Law 嗰度咧，嗱就係咁講嘅。其實 Hong Kong Law就唔係好屬於遲啲陣間講呢個 IUG 個 project， Hong Kong IUG 嗰個組織嘅。Hong Kong U 點傾出嚟嘅咧？Hong Kong U 嗰時傾出嚟咧，呢個叫Hong Kong Law。HKALL 啦，或者大家唔係 UG 8間 UGC 嘅咧，啲同事或者唔係好記得，唔係好清楚叫 Hong Kong Law。咁呢個點衝出嚟咧？呢個咧就要多謝港大個館長Dr. Ferguson 啦咁嗰陣時咧由佢而提出嚟嘅。咁亦都係因為技術上支持，亦都係因為我哋8間 UGC 咧係同一用咗 Innovac 先做到。因為點解咧？Innovac 嗰時推出一個新 product 叫做 InReach。佢我嚟做乜咧？就係話你可以做一個 ULearn Catalog。你要 ULearn Catalog 上面咧，大家如果係個 Member Library 啲學生咧，可以喺呢個 ULearn Catalog 上面咧，見到邊一本書咧，可以揀咗嗰本書之後咧，就用翻自己學校圖書館嗰個讀者記錄咧去借嗰本書。借咗之後咧，譬如我見到香港有嗰本書咧，可以運過嚟浸會咁樣，直接運過嚟浸會咁樣，就比 Interlibrary 更方便。原先提出嚟嗰間館咧，就係 Hong Kong U。就 Hong Kong U， 咁喺呢度上面咧，我覺得係 Hong Kong U Dr. Ferguson 咧係我覺得係雄才大略咯。因為點解咧？提出嚟嘅時候咧 ，Hong Kong U 好似好蝕底嘅，去最大館，讀者係館藏去最多。咁佢好似咧講出嚟咧就係話，佢開放自己嘅館藏俾另外7間圖書館去借佢嘅書。想像中咧就係對我哋浸會啊或者係啲細啲嘅圖書館、新啲嘅圖書館咧係有利多過，即係有賺嘅，因為佢館藏大啊嘛，我哋館藏細啊嘛。咁所以咧，但係佢從來冇諗過話係益咗人哋就唔做呢樣嘢。佢係掉翻轉嚟諗，我話係圖書館係應該要合作嘅。咁而抱住咁嘅目標去提出嚟 Hong Kong Law咁去做出嚟嘅。咁亦都嗰陣時咧有個 product Innovac 咧係用 InReach 咧有咁嘅 product去俾我哋去做呢樣嘢。咁我個人嚟講咧，我覺得 InReach 咧唔係好好嘅 product，但係佢嗰陣時係搣到個壞處咧就係好貴收得。咁我嗰陣時係，我覺得係喺嗰陣時我已經正式做咗 BU 個 System Librarian 啦。咁我記得咧，Dr. Ferguson喺度講嘅時候咧，我同KT 咧，Dr. 顧都有份嘅應該。嗰陣時我哋都係細薯仔咧，嗰陣時咁坐喺後排嗰時候，你喺度咦我咁樣話其實就唔係太好啦。點解用 InReach 咧？係咪啦？咁即係依係我哋 system 嘅諗法咯，係我哋 system 諗法咯。我話其實技術上嚟講，我同KT 同Dr. 顧都講話，如果我哋自己拍心口咧，我哋自己寫到個 system 嘅出嚟，可以一樣做到嘅。前提係你要俾多2年時間我哋。
講到呢度先。嚇啱啱你講即係自己發展，又講到 Doctor 股，話一定要鳴謝表揚下佢。去下一個 slide，IUG 攞咗4個大獎。係啦，冇錯啦。IUG 咧，我哋因為有 Innopact 啦，我哋頭先睇第一張 slide 嘅之前幾張 slide 就話，我哋成立咗個協會，就係所有 Innopact 嘅 member library 咧，就夾埋一齊去開個會，成立一個會。初頭咧就係個 member 好少嘅，後尾越嚟越多啊。初頭係淨係 UGC 為主啦，後尾咧就係所有 member library 啦，都加埋入嚟啦。咁system librarian 定期幾個月就開一次會，每年開一次年會咁樣嘅。咁就呢個就係 Hong Kong IUG。我覺得咧呢個咧係一個好成功嘅組織。咁喺我哋自己圖書館喺 system 嘅發展上面，大家圖書館夾埋 system 上面嘅發展咧個幫助好大。對成個成個 UGC 圖書館嘅發展亦都好大。咁頭先唔好意思，翻上前一張 slide 啦。咁我揾翻上英文嘅時候咧，有咩文獻講過 IUG 嘅發展咧？竟然俾我揾到呢篇文出嚟。咁呢篇文係寫得非常好嘅。點解咧？因為佢十分之恰如其分去講 IUG 嘅發展。我哋係一個 success story。係邊個寫嘅咧？阿 Tommy 啦，嶺南以前嘅 Associate Librarian 啦。又話 Owen 啦，又話 Camilla 啦，咁佢寫啊。Owen 或者自己都唔記得啦。Camilla 就好似移咗民啦。咁Tommy 咧就唔係 IUG 嘅，咁但係咧佢好有眼光啦，知道我哋 IUG 做咗好偉大嘅貢獻，咁寫咗一篇文叫做我哋嘅 success story。咁我覺得都係嘅。咁佢又舉咗我哋有4點 IUG 裏邊嘅貢獻啦。咁有一點就係話。其中講就係 serving as a bridge between the library and the system vendor 啦，呢點係嘅。所以頭先KT 又講到嗰個我哋嘅 CJK 發展啦、TVCC table 啦，嗰陣時我哋同個 vendor 咧係緊密合作。咁我哋幫咗好大㗎，可以話係無償幫助佢咁滯嚇。如果冇我哋嘅支持咧，佢CJK 發展唔到。咁佢 CJK 發展唔到咧，我哋用得唔開心，即係互為因果㗎嗱。咁除咗咧就第二點咩problem serving 啊 decision support 啦，咁呢幾樣嘢我哋都有嘅。咁就最重要咧就係後尾第3點同第4點啦。第3點咧就係話我哋係即係知識分享啦。咁每年我哋會每隔1、2年度啦，會開一次年會啦。陣間我哋 show 啲 picture 俾大家睇咧 ，photo 俾大家去睇啦。咁年會上面我哋會有 presentation 啦。咁大家好開心分享自己用 Innopact 嘅經驗啦，自己個 project 啊咁樣。咁我覺得係喺嗰陣時唔係咁經常開會嘅，圖書館界好少咁樣開會嘅。咁係我哋搞出嚟嘅。咁就 even 嗰時 Jubilee 咧都冇咁多會開，係我哋係得我哋 IUG 咧經常地隔1、2年度又開會，而有 presentation 啦。咁圖書館我哋開會又每一間圖書館借出場地啦。其中一間圖書館借出場地啦，通常就冇免費地招呼所有人一齊嚟參加咁樣。咁所以就年會上面大家有好好嘅分享啦、經驗啦咁樣。咁就同埋咧，除咗我哋香港圖書館界之外咧，亦都吸引到咧其他國家用緊 Innopact 嘅譬如話咧，我記得喺日本咧，好似有1、2間圖書館係用 Innopact，佢哋都係咪早稻田大學啦。咁有陣時台灣有啲人都嚟啦，大陸咧用緊 Innopact 嘅有幾間嘅嗰陣時都咁清華嗬，咁仲有華中師範啊，好似華中一年 HKLA 帶我哋去馬來西亞，嗰個 Peter 大隊嗰個 Twin Tower 嗰個塔裏邊嗰間咧係用 Millennium 係啊，咁所以嗰陣時咧，我哋唔單止係幫到我哋自己圖書館，香港自己圖書館界 UGC 自己或者係Innopact 嘅 member library， 大家去用 Innopact， 咁亦都吸引到地區上面嘅其他一齊嚟嘅。咁呢啲係我哋自己區域上面嘅發展啊。咁除咗係咁之外咧，我哋自己用 Innopact 咧，我又覺得用得好成功啊。咁我自己咁講啦，就係話麻煩下張 slide。咁自己用得好好嘅。嗰陣時我記得2002年咧，就總會喺 IUG 啦。Innovative User Group 咧，美國嗰度咧，因為個 system 喺美國啊嘛，所以佢嗰個係叫總會咁上下，我哋咁叫佢啦。佢就舉辦咗第一屆 Be Innovative Award 咁樣。咁2002年啦，咁嗰陣時咧，我又睇見佢有個 announcement，突然間有一年話要
舉辦一個比賽咁樣，就邀請全世界嗰陣時好幾千間嘅啦，全世界用緊 Innofax 嗰陣時係好大型嘅嘅 library system 咧，係國際性咁樣去用嘅，就話邊個 member library 如果你有咩特別嘅 project 咧，用我哋 Innofax 嘅咧做得好嘅，你寫個 proposal 過嚟，咁我哋咧就會篩選贏咗嘅咧就會俾個 Be Innovative Award 你哋咁樣。嗰啲係第一屆2002年，呢個係一個對我哋嚟講2002年咧係咩咧？我係1999或者2000年開始咧係正式做system section 嘅 head 啦。咁即係 Innofax 嗰陣時係歸我管啦咁樣。咁管咗2-3年得。咁有個乜 award，咁我又膽粗粗咁樣啦，唔怕咁寫咗個 proposal 過去啦。嗰陣時做我哋個官長係梁太嘅，咁就好彩㗎嘛！嗰陣時個 project 係同 Equity 有關嘅，阿 Wing 都坐喺度啊，咁阿 Wing 有份嘅嚇，咁就一齊咁寫咗個 proposal 過去啦，咁好彩又俾我哋贏到。咁第一屆嘅扁都話啦，咁香港我哋 member library 咧作為 Innofax 嘅 member library，咁香港浸會贏咗第一屆啦。咁我覺得香港圖書館界人才濟啦，咁我哋贏咗第一屆之後咧，咁Hong Kong U好叻啦，咁2004年、2005年咧，即係第幾屆？第三、第四嘅，第三、第四、第四、第五係嘛？呢度寫第三、第四，因為第三、第四應該係冇錯第二屆啦。第三、第四屆啦，咁我問咗阿多羅古啦，多羅古喺度，應該係多羅古搞嘅。咁就佢哋又贏咗2屆啦。咁2008年咧就第7屆啦。我又寫咗個 proposal 過去，嗰年咧應該係同阿 Ivan 同我哋 circulation 阿 Loretta、Ivan special collection 一齊搞第7屆。第7屆之後有冇人再贏咧？就應該冇啦，因為嗰屆之後咧。我哋贏咗之後咧，就冇派代表去攞獎，咁所以唔知係咪因為咁嬲嘅咗我哋咧，就以後唔再搞啦咁樣。好，第7屆之後冇啦。咁喂，講到呢度先嗱，咁就尤其是系統嘅嘢咧，就唔會用一世嘅，咁所以呢度補翻充一點，2002年、2008年嘅 program 咧，對我哋嚟講係死咗㗎啦。就算喺 Innofax 嚟講咧，都唔用㗎啦。所以咧做 system 其中最難嘅，陣間我哋會講到嘅就係嗰個轉變太快嚇，即係。風光嘅嘢咧，另轉頭望過下，自己安慰下自己就算啦。所以依家就係講啦，即係 innovative 都終有，即係喺香港啦，都終有終結嘅一日啦。咁就應該2010年代中開始咧，就開始都唔用 innovative 嘅系統啦。咁就都要請教下兩位啦，點解即係8大院校開始先啦，都係點解即係開始放棄 innovative 呢個系統係咩原因咧？其實咧就係我講少少啦，你要補充啦。就最大問題咧，去到後期咧 ，innovative 呢個系統咧已經係不合時宜啦。因為咧係下一代 next generation 嘅 library system 啊，係已經喺世上面世啦。佢係做嘅嘢咧係比innovative 一種所謂叫做限式嘅 iOS not open 嘅環境啦，係完全唔同嘅啊。咁就係佢哋係 more 我哋叫做 library service platform， 即係話係 instead of 你買個軟件翻嚟自己裝喺你自己嘅系統嘅上高，你係可以咧就係 subscribe 一個 services， 咁就用佢嘅服務啊。咁就係而且咧係裏邊咧係有好多一啲嘅 next generation 嘅嗰種嗱，詳細我唔講得啦嚇，因為即係需要時間。咁但係咧就係意思即係話咧，佢係好 open 嘅，可以有一啲 knowledge database 喺裏邊已經可以做到嘅。咁就諸如此類啊。咁呢個第一個啊，第二個咧就係嗰啲中文嘅問題啊嗰啲啦嚇。即都未搞掂啦，佢個階段雖然我哋做咗好多嘢落去啦，但係都仍然好多手尾喺度嘅。第三個就係 innovative 本身嘅 corporate 嘅問題啦。咁你如果可以講講啦。嗱，咁阿 KT 講咗呢樣嘢啦，但係我覺得我補充少少咧，就係話其實你都係睇翻成個 system 個發展。你由80年代到用 Innofax 為止咧，嗰個發展咧佢係電腦嘅發展。係電腦嘅發展，嗰個電腦發展點樣？就係話你如果想裝個 system 咧，唔該你自己去嗰個圖書館咧，自己買自己一部機，自己嘅 server，你喺自己嘅 server 上面咧去裝自己嘅 system。
咁呢個係成個電腦發展，你冇辦法，個個都係咁做㗎啦。咁但係其實咧，你個 system 由80年代到90年代，90年代開始咧有一個大轉變，就係嗰個 World Wide Web。即係而家你視之為當然，喺嗰陣時係一個大嘅進步嚟㗎。咁有咗 World Wide Web 之後咧，啲 program 咧全部慢慢全部等下上去 Web 上邊啦。連 hardware 咧都開始咧越嚟越 powerful 啊！個 network 越嚟越強喺個 Web 上面，大家啲資訊溝通越嚟越方便越快。咁亦都形成咁就係話，與其自己每一間圖書館買自己嘅 hardware server， 自己裝自己嘅 program， 自己 load 自己嘅 data， 即係我哋買啲 mark record 翻嚟啊，咁諸如此類嘅係自己去經營。對我哋 system 嚟講梗係好啦，即係點解咧？即係有啲咁嘅嘢，我哋咪自己 take care 咯。有 take care 嘅話，即係我有工打啦，有工開啦。咁但係電腦嘅發展唔容許你咁樣啊，係嘛？電腦嘅發展就係話樣樣都上去，而家講老識我哋講咩都上靠啦，係咪啦？咁但係其實背後嘅 support 就係話你個 hardware 唔使自己再去買自己嘅 hardware， 唔使裝自己嘅 software，data 唔使自己個別自己去聆聽，等等嘅嘢全部係去等一嚿雲上邊，嗰間公司個 vendor 同你負責晒。咁你嗰個科技可以 support 到咁，大家咪可以去 move 咯。好啦，咁 Innopad 點解唔做呢樣嘢咧？就頭先阿 KT 講呢樣嘢，就係嗰間公司本身咧，佢發展到某一點咧，佢最成功嘅時候咧，就停留咗喺度啦，咁都啱嘅。時代稍縱即逝，佢嘅成功已經到咗自己嘅巔峰，佢自己唔知嚇。你要再攀定嗰個高峰咧，其實好辛苦㗎嚇，好辛苦。咁佢喺度上邊咧，佢唔係好配合到時代嘅發展啊。咁有新公司夾出嚟，就係叫 Arma 咁樣，係咪大家知道結果啦？咁佢話佢可以做到呢樣嘢喎，咁我哋未跟佢咯。嗱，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亦都係歷史去積落嚟嘅。如果我哋冇 Innopad， 大家8間 UCC 用 Innopad 嘅經驗，冇夾埋一齊用嘅話，我哋唔知我哋原來可以咁去做嘢嘅，可以夾埋一齊去做。Hong Kong Law 之前冇 Hong Kong Law嘅話咧，我哋唔覺得係會8間圖書館夾埋咧係咁重要。咁好嘅，原來 collection 可以講 physical book 咧，可以互相去 share 嘅嚇。我哋都要多謝一下呢個 Juliet 啊 ，Juliet 咧係提出呢個嘅，因為嗰陣時佢哋有啲 strategic planning，咁咧就係話 sharing 好重要。點解8間院校用同一套系統 Innopad 啊，但係要分開晒咧？有冇辦法可以做到嘅效果就係 share the same system， 係 on the same platform 啊，咁樣嚟到做咧？咁就好多即係咁樣做嘅底下有咩好處咧？咁好明顯即係大家嘅 sharing 啊，resources 方面又好啊 ，technology 方面又好啊，或者甚至 data 方面都好啊，都可以一齊做啊嘛。咁係好好嘅 idea，亦都係因為咁樣樣咧，先至產生咗所謂 share the iOS 嘅呢一個嘅 migration 嘅過程咯。咁大家就係即係歷史嘅發展到呢個階段咧，要求一個新嘅模式去合作啦。咁啊，以前大家自己組織自己個一夥一戶咁樣，而家咧個發展就係話我哋全部係住晒一間大屋度，就劏房係啦，劏房咁樣。其實簡單嚟講就係話，我哋係住喺一間靠上面嘅屋裏邊，呢間屋咧係無限咁大嘅，我哋其中一個客戶仔咁解嘅啫嚇。咁8間一齊住埋上去，咁就講開我哋轉 Innopad咧，其實呢個古仔好長啦，由2017年係咪17年16咁上下啦，咁516開始係啦籌備啦，1516開始籌備啊，跟住到17年啊，咁喺我哋嘅職業生涯裏邊咧，我覺得幾幸福啦。我哋有機會用個 up 去由 Eureka 喺浸會嚟講，我嚟講啦，有機會由 Eureka 轉去 Innopad 啦，又由 Innopad 咧轉去 Arma 啦，咁我哋都親與其事。咁阿 KT 少咗我呢個經驗啊，因為點解咧？佢一開始用 Innopad 啊嘛，咁我多佢一樣嘢嘅。俾你當我 Hong Kong U 嘅時候搞 Atlas 都有個份啦，咁其實都係嘅，嗰陣時 Atlas 都係我開。好啦，嗱，因為真係要快，好多訂咗位食飯，我驚佢食唔到。嗱，咁所以今日咧，其實我哋個主題就係過去、現在、未來，即係叫前世今生啦。真係冇呃你，我哋真係由前世講到今生。咁咧嗱，大專院校嘅圖書館系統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咁啊，大家好多都用緊 Elma 噶啦。陣間我哋轉一轉另外一個話題嗱，因為我哋 Library Association 嗱，今日我哋都有 School Librarian、Teacher Librarian 喺度。
又講下 school library 個系統發展啦。咁啊嗱，都係講前世今生啦，由前世講起。最早期嘅年代，即係由卡基亞諾開始之後，第一套嘅 school library 嘅 library system 係點樣產生嘅咧？叫做 SLS，咁就係係啦，1992年 SLS 嘅出現啊，咁但係咧喺佢嘅之前咧，其實咧已經有一啲電腦發燒友啊，即係 teacher librarian 啊，電腦發燒友咧就係好似大學嗰個 level 咁樣，都喺度試下 explore 屋企有部 IBM PC 啊，咁啊有個中文卡倚天係咪？咁啊插咗喺度，咁就去 explore 點樣去幫嗰啲佢自己嘅學校圖書館咧去做一啲自動化嘅工作啦。咁就呢位係盧生啊，盧志遠啦嚇。咁佢勁啊，佢拍檔咗一個 vendor 嘅，咁就係去寫嘅。寫咗之後咧就 D base 唔係 D space D base 啊寫出嚟嘅。咁就佢係道教聯合會嘅啲學校啊，咁所以咧佢哋有3間咧就用緊㗎啦。嗰陣時係應該係80年頭嘅事，1990年附近嘅事嚟嘅。咁下一位咧就係潘先生啊，係啦，咁就係佢1991年啊，就亦都係用 D base 寫嘅。咁就寫咗之後咧，就係佢擺咗喺教協嗰度嘅。咁就做咩咧？就係做啲買書啦，做查書啦，做借書啊，咁樣呢啲咁樣嘅基本嘅工作啦。咁就佢有成，佢聽佢講咧，有成即係擺咗喺教協啊。咁嗰啲其他嗰啲學校就可以上去攞啦。咁有成100間嘅中學啊，係走上去攞過嚟試過添㗎。咁呢啲係前世啦，仲有幾間嘅。咁就我就喺度冇列出嚟啦。咁就92年SLS 面世啦啊。咁就嗰個原來嘅故事是咁的，就係話91年度啦，就係教育署圖書館啊個館長叫鄺志雄先生。咁咧佢你知啦，即係教育署嗰陣時好勁㗎，個圖書館咧係做 inspection 嘅，即係話所有即係政府俾錢嗰啲啊，津貼啊、官立啊嗰啲嘅圖書館咧，佢都要 inspect 嘅。咁佢就走嚟揾我㗎，KT 你可唔可以幫手整個軟件俾佢哋啦？佢哋又冇軟件又成，幫下佢哋手。咁就因為佢覺得即係話外國嘅大型嘅系統，譬如嗰陣時 Innovet 啦，又或者係 Atlas 啊、Dobis 啊呢啲咁嘅系統咧，好鬼大嚿啊，亦都好貴。同埋咧就係咁 complex 底下係好難喺中學或者小學嗰度推行，而且亦都頭先李安都講過冇中文啊嘛，係咁中學小學更加需要中文嘅啦。咁所以咧就係唔係好適合，咁所以咧就結果就話揾我幫手就係寫個軟件啦。咁就當時我仲記得咧係92年咧就喺潘先生嘅圖書館裏邊啊，咁就開第一次嘅 demonstration 咁啊嗰陣時係教育署負責搞手噶嘛，即係鄺生。咁就潘先生佢就喺度，你個後生仔咩料啊？Academic library 搞嚿嘢喺度，等我嘈下你先啊！咁就但係睇完咗之後咧，佢就覺得即係呢個系統係都 OK 嘅都 good 嘅。咁佢甚至咧放棄咗佢自己個套，放棄咗自己嘅套。咁就係其他總共有7間啦，6、7間咧係一齊就係呢個 pilot 嘅環境底下咧，就係推展咗呢個中學圖書館嘅自動化啦。咁就佢哋呢幾間學校嘅 teacher librarian 咧都好幫手嘅，全部係自願性質嘅，冇錢來代嘅，即係為咗係幫其他嘅圖書館、中學、小學圖書館咧去做自動化咧，係出咗好多力嘅。咁就SLS 同其他嘅系統，譬如潘 Sir 或者係盧志遠呢啲系統有咩分別咧？最大一個 point
一個 point。除咗錢價錢啦嚇，好明顯啦嚇。咁但係一個 point 就係 SLS 裏邊有一個 Mark 嘅 cataloging 嘅 module，係一個好 fully 嘅 Mark 嘅 cataloging module。係嗰陣時咧 ，teacher librarian 完全未聽過，或者聽過但係未見過，或者見過未用過、未做過嘅嚇。咁你可以講咧 SLS 係引入咗 Mark cataloging 30年前啊，引入咗呢個 Mark cataloging 俾我哋嘅 teacher librarian。咁就19之後嗰幾年就開始好多學校都用啦。咁去到1996年度咧，我哋再做多一個 module 咧，就係做呢個 share catalog， 即係 Mark 啊嘛 ，Mark share cataloging。咁我哋 academic 有 Hong Kong All 係咪？咁其實咧喺嗰個時候咧，就我哋係開始咧搞 Union catalog。Union catalog。咁咧就當時呢個咁主要係俾我哋 SLS 嘅用戶用嘅。咁但係慢慢咧演變到一個階段咧，由香港嘅 Teacher Librarians Association 就申請咗1997、98、99年啲，就申請咗個 QEF。唔知大家知唔知咩叫 QEF？嗱，嗰陣時啱出嘅咋，啱啱政府推出呢一種咁嘅分期啊，優質教學基金，咁就俾人去申請。咁就呢個香港 Teacher Librarian Association 咧，就係申請到一個撥款，咁就可以做一個 Union Catalog 俾所有嘅香港嘅中小學嘅。咁就不但止係 SLS 嘅 user 啦，其他啲ILS 或者 local 嘅 ILS 咧嘅學校咧都一齊參與。咁就第一期係1999年至2001年。咁第二期咧，2001年嘅時候咧，教署咧見到正喎，好嘢喎，佢淨插手落嚟添啊。咁jointly 咧係同呢一個 HKTLA 啊，即係呢個一齊合作，再搞埋第二次啊。咁所以咧就係呢一方面咧係使到即係 teacher librarian 之間嗰個 Union Catalog 咧就減散咗好多 cataloging 嘅問題啦。咁就再講多個歷史啦，就係當97之後啦嚇，咁咧就教育處即係就開始咧搞一個strategic planning 5年嘅 strategic planning。咁就因為當時咧嗰啲學校咧 IT 方面咧好弱水嘅，冇電腦㗎，冇 PC 㗎，冇 network 㗎，或者啲電腦根本就電腦與電腦之間冇呢個 intranet 啊，又或者係駁唔到上去出面。咁就佢有一個嘅 strategic planning 咧，叫 IT in Education 啊，就泵錢俾學校。咁一泵錢嘅時候咧，就有啲商業嘅性嘅公司咧，就開始要爭呢個豬肉啦嚇。咁所以你就見到 SLS 有啲對手啊，喺個 market 咧，喺嗰刻咧，突然之間係出咗成10間。咁而大部分啊都係 locally developed 嘅 ILS。咁就因為呢啲公司係想喺呢一度分杯羹，咁就個時勢就咁樣啦嚇。咁30年啦，今年咧其實原來咧 SLS 30週年。咁就而家咧我喺度希望做到一個效果咧，就係因為嚟緊嘅打緊埋新嘅咧叫 linked data，咁就係我希望咧可以係將呢個 BibFrame 咧就係未來將會預見嘅一個 cataloging standard。30年前咧叫 Mark cataloging 啊，未來嘅咧就叫 BibFrame cataloging 啊。咁就我希望 SLS 咧可以係有一個 Epita 啦 ，BibFrame Epita。但係如果係喺academic 嘅 library 咧，Elma 咧都有 BibFrame 嘅影子㗎。如果大家係有留意嘅話咧，2017年開始咧都已經有呢啲喺度㗎啦。linked data 嘅影子，只不過咧因為佢哋未曾做到一個真正用得嘅 Epita，BibFrame Epita。但係嚟緊㗎咯喎嚇，咁就呢幅 slide 咧就係 SLS 嗰個系統上高現時啊去到嘅階段，就係已經係 linked data 化，而且係已經 support 緊 BibFrame 㗎啦。咁我諗暫時到呢個位先啦。好，唔該曬 KT。咁就即係 School Library System。咁我哋
又講咗佢嘅前世今生啦，未來就開始去呢個 Big Frame 啦。咁到下一個我哋要講嘅題目咧，就係因為知道兩位都離開咗圖書館啦，咁就希望就講少少懷舊嘅嘢。嗱，通常 System Librarian 懷舊得嘅咧，都唔係好嘢，因為我淨係記得咧，就做得 System Librarian 嘅咧，就一定係通過頂嘅。在座有邊個做 System Librarian未通過頂嘅？舉舉手嚟睇下。應該都冇邊幾個。嗱，咁啊，嗱，我就嗱，我交俾阿 Jo 啦，因為阿 Jo 就同我講過佢有痛苦經歷。點解 System Librarian 會通頂嘅咧？就好似之前 KT 咁講啊，以前咧阿李生咁講，其實之前我哋喺 hardware base 噶嘛，咁我哋其實做 system upgrade，咁通常都會減少對於 user 個 implication 少啦，咁通常都會係一定係等圖書館收館之後，我哋先會開始做呢個 upgrade 啦。咁要開始 backup 啦，跟住開始行順利嘅話，做完 backup 又行到 upgrade 嘅話，尤其 Innopad 咁樣樣，可能都做到2-3點。咁我相信好多大家同事都半夜2-3點喎。係啦，半夜2-3點喎。啊。係啊，呢個係好彩嘅情況。唔好彩嘅情況，如果係 backup 唔到，或者係行個 upgrade program 又行唔到，又要 rollback 嘅時候，咁可能分分鐘就真係要通頂㗎啦。係啊，咁同埋因為Innopad 係一間美國公司咧，頭先都有講過，咁佢其實佢係一個加州 base 嘅一個地方嚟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同佢時差就係有16個鐘啦。咁其實有到好多時候同佢哋佢哋開工嘅時間就係我哋差唔多夜晚3點鐘之後去到5點鐘，其實係同佢哋嘅 clinician 溝通係一個最好嘅時間嚟嘅，或者係甚至乎有時朝頭早6-7點同佢哋溝通係一個最好嘅時間嚟嘅。咁如果要直接打電話去同佢哋溝通，都係可能係要呢啲朝頭早5-6點嘅時間去同佢哋直接去傾電話。我相信李生KT 都有試過同佢哋喺呢啲時間同佢哋打個電話去解決一啲 system 上面嘅問題咯。其實 Innovative 咧就 claim 話有24小時 support 嘅，係不過咧即係我哋嘅朝9晚5咧，其實喺佢哋嚟講咧係半夜。其實我做過，因為喺美國嗰個間，佢哋叫 graveyard shift 啊，即係墳場時間啦。咩人會喺墳場時間工作咧？嗰啲咧就冇靈魂嗰啲喪屍就喺個 office 行嚟行去咁樣，半夢半醒咁樣嗰啲就係啦。都係啲 support 嘅同事啦。係啦，所以若果真係有個問題出現咗，連阿 KT 李生都解決唔到嘅，你打電話去嗰邊 graveyard shift 嗰啲人咧係幫唔到手嘅，一定要等佢真係嗰啲 expert 真係專家到佢哋嘅朝早9點鐘翻工咧，先至揾到佢。咁佢哋嘅9點鐘咧，我哋就天光㗎啦。就之所以點解一定會通頂嗱，我哋就揾到10年前都係喺呢個場，阿李生就喺我哋 DI 嗰一次嘅 IUG 個大會啊，當住啲 Innovative 嘅高層面前咧，就鬧過佢啦。咁阿李生講你個慘痛經歷係乜嘢啦？咁多謝Wilson 啦，咁就竟然揾得翻張咁嘅相出嚟，我自己都唔記得咗啦，或者鬧得人太多咧，我就通常都唔記得。咁佢竟然揾翻張咁嘅嘢出嚟，咁嗰次試完咧就係我哋應該係 system migrate 個 server 咧，你知大家獨立 server 啦，咁我哋 migrate 唔知因為我哋個 server 有少少獨特啲嘅嘢咧，就令得佢 migrate 唔到啊。咁先後咧就做咗3次，講到好輕鬆喎，即係有3晚通宵啦，係咪啊？一個禮拜通宵，第二個禮拜假日又即係第二個禮拜再約個又通宵，咁連續咗3次。我記得咧，我做完第3次之後咧，我隻眼咧微血管都爆埋啦。咁做唔到第4次啦，咁卒之交低俾個同事去做咧，第4次通頂咁先至做到。咁所以嗰次趁住開住大會第10屆，啱啱第10屆又係阿 Wilson 喺呢個場度咧，我就即係成日都唔係鬧嘅，好客氣咁講啫，係咪啊嗱？即係唔係幾好喎？你做得唔係幾好喎？咁佢就打翻我哋。呢度有個 QR code，大家可以嘟落去睇到片嘅。佢究竟係鬧啊，定係好溫柔咁同啲高層講？呢度可以睇到嘅。咁然之後咧都有反應。嗰陣時我仲記得嗰個 Aaron 嘅係嗰個
representative 咧，即係 Innopac 嗰個咧 sales 嗰個咧，佢免咗我哋嗰次賣龜嘅年費咁樣，咁即係客氣講完之後啦嚇，你哋叫鬧啦，咁啊都為圖書館即係浸會咧增翻咗少少利益啊！嗰次賣龜都要俾，每次賣龜我記得都唔平嘅，都俾幾千蚊嘅咁樣美金啊嚇，咁我哋慳翻少少錢咁樣啦，咁對我嚟講啊，雖然醫藥費補唔翻都有啲幫助啦嚇，咁就記得多謝阿 Wilson 問翻咁上出嚟，咁呢個係嗰陣時做 system 嘅苦與樂啊！啊，你冇好少話無端端走去通宵啊！咁嗰陣時事實上逼到嚟就係要通宵，咁係2、3點開始夜晚，通常係做到朝頭早6、7點咁樣嚇，阿 Wilson 話齋咧就係而家做 system 幸福啦，我諗冇啲咁嘅歌仔唱啦，我哋嗰陣時先有嘅啫嚇。好啊，咁不如你講埋啦，即係依家 system 就即係頭先講咗係行 cloud 啦，應該都唔使自己 upgrade 啦。而家幸福咯，咁你一行咗 cloud 之後就唔使每日做 backup 啦，唔使去諗住做 full backup 啦，唔使諗住個 hardware 每幾年去轉一次啦，又唔使諗住個 OS 咧係每年又轉一次啦，等等嘅嘢，全部咧係交晒俾嗰間公司同你去做咗。咁對我哋 system 嚟講咧，就真係好幸福啦，慳咗好多嘢。咁即係依個上面咧，就我覺得依個世代係幸福好多啦。即係如果你仲係從事依個 system 嘅行業咧，我哋嗰陣時係苦與樂咧，就樂就其實係因為苦中作樂咁講出嚟嘅啫，免得過梗係唔想咁做啦。咁而家係真係可以做到呢樣嘢咯。咁所以都點解你睇到嗰個轉變啊？就係話以前你自己要有自己嘅 hardware，你就事必要去做好多打點嘅嘢，買 hardware 轉 hardware，upgrade 啊諸如此類嘅嘢。而家就上咗 cloud 之後，你就完全去冇咗呢樣嘢。所以亦都咁講轉頭就係 Arma 點解我哋要轉 Arma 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咁啊 ，Innopac 係做唔到呢樣嘢。即係佢喺嗰刻幾年前咧，佢係做唔到呢樣嘢，佢停咗落嚟間公司，真係做到呢樣嘢咧，Arma 做到呢樣嘢，咁因為咁嘅配合，我哋然之後先至一齊去轉 Arma，咁所以而家用 Arma 嘅人越嚟越多，亦都係咁嘅理由嚇。咁我哋 system 以後有咩嗱？我哋就唔需要即係管咁多機啦。咁其實做 system librarian 日後有啲咩展望咧？有啲咩角色？就阿 T 講下。哇！要開另外一場先講到喎呢啲。你有5分鐘。 5分鐘。我諗我講我覺得啦，未來一個 system librarian 將要克服嘅一樣咩克服嘅，即係將要掂嘅，將要識到嘅一樣嘢啦。就係頭先我咪講 linked data 嘅啊，其實咧linked data 係20-30年前開始，20年前開始有嘅。當有 World Wide Web 啊，之後好快脆咧，就已經嗰個 World Wide Web 嘅 founder 就已經話啦，未來嘅咧就唔係 Web of Pages，係 Web of Data。Web of Data，Web of Pages 就俾人睇嘅，但係 Web of Data 咧就俾 machine 睇嘅啊。咁但係咧就圖書館啊，去做到呢個效果，即係用 linked data 咧，都係最近呢10零年嘅事嚟㗎。咁但係如果你睇啦，因為我哋圖書館成日見到，尤其是 academic library 見到嘅 data 咧，就係呢啲啊，咁我唔讀出嚟啦。咁咧就個 question mark 就係啦，究竟有呢啲 data 有幾多咧？已經喺呢個 linked data 嘅 cloud 嘅上高 openly 係可以俾 machine 去用到咧咁樣。咁其實有嘅，係有嘅。如果你係睇 Library of Congress 嗰啲 authority record 咧，其實而家已經係 linked data 咗㗎啦。你唔覺啊？已經 linked data 咗㗎啦。咁2012年咧 Library of Congress 咧出咗呢個 BigFrame 啊，呢套 standard 推出咗 BigFrame。佢嘅 BigFrame 即係 bibliographic framework。bibliographic framework 個目的係咩咧？就去想取代 Mark。Mark 唔係 linked data capable 嘅咁BigFrame 就會係 linked data capable 嘅。咁希望咧就可以使到我哋第時見到嘅 metadata，因為我哋做 systems 咧或者做 cataloger 咧，成日見到嗰啲咧就係 metadata，就係 bibliographic 啦。咁 BigFrame 即係 mark 嗰啲嘢咧，就係其實我哋成日見到嘅咁就詳細唔講啦。咩叫 linked data？linked data 有咩好處啊？
諸如此類唔講啦。咁有機會我哋可以開多堂嚟講啦嚇。但係最終就係想講一句咧，如果我哋 system librarian 又或者係 library as a whole as a librarian 咧，如果係想同要喺未來嘅係做到 function 到嘅話咧，佢一定要同呢個 linked data 共存啊，即係唔可以避免嘅嚇，avoid 唔到嘅。咁就如果大家係即係喺呢一方面要加倍去學咗佢啦，或者係應用咗佢啦，咁係未來咧 system librarian 呢條路咧就好多時候係需要。好，咁啊，最後今晚其實阿李生成日話今晚係懷舊晚會，所以我哋都有幾張懷舊嘅相睇一睇。先去第一張。好榮幸就係閉館就做咗最後一屆嘅 IUG 嘅 annual meeting， 係之後嗰次喺港大唔係 annual meeting， 即係唔係 general meeting。咁啊，好榮幸 IUG 喺我手上終結啦。咁啊10年之後，呢個第10屆咧，其實係2012年，都係喺呢一度香港知專設計學院。咁啊10年之後就喺度有懷舊一下啦。咁啊，另外之前嗰次係我第一次參加嘅，其實我記得第8屆喺嗰陣時IED 啦，以前就叫 IED 啦。咁啊好，下一張。咁啊，因為喺我個場搞，所以我有相嘅嚇，即係 IED 嗰啲相我揾唔到嚇。當時314個人，揾唔揾到自己嘅睇下你。咁我見到 Owen 啦喺第一行啦，有 Ivan 啦，呢個睇得清楚。Owen Ivan 喺第一行，Owen 喺第二行。係啊，咁啊，靚仔容易認啲啦。好，咁啊，揾到我啊！既然阿 Wilson 揾到我，你陣間得閒先揾翻啦嚇。呢張相我嘅，我梗係揾到你啦。唔係我就話咧，其實揾佢咧就好易認嘅。你揾下 Chris 咧就知㗎啦，因為喺中間後排咁上下咧係得一個人打呔嘅啫。你揾下嗰條呔咧，你就揾到阿 Chris 啊。咁企喺阿 Chris 隔離嗰個咧就係阿李生啦。我認唔出自己啊，唔好意思。咁啊，KT 啊喺我後邊啦，KT。你揾條呔就容易揾嘅，因為冇乜人打呔嘅，我覺得就淨係前排嗰啲人打呔。有多人喺度嘅，仲見到見到阿哈活啦，見到阿 Kelvin 啦，係嘛？好，咁就係啦。IUG 其實就冇幾耐，即係呢一屆就2012啦。其實冇幾耐之後就解散咗啦。其實都好多館，即係包括我哋職訓局都唔用 Innovative 呢套系統啦。咁不過就反而咧就好巧合地咧就冇夾埋嘅。2019年咧就我哋咁啱幾個 member 聚過喺呢個新加坡。咁就喂，今日有幾個喺度喎？阿 Jeff 喺度喎。你做咩匿到咁後啊你？咁阿 Doctor Cool 啦，係咪？所以嗱，呢兩位幾德高望重，即係影相都係喺中間嘅，係咪？唔係刻意㗎，唔係刻意㗎，佢哋唔啱啫，啱橋嘅啫。係啦，阿 Howard 啦 ，Howard 喺度其啦，實會喺度啊，係嘛？阿 Jo 啦，阿 Jo 啦，係啊，係啊。咁啊3年咁又。咁啊呢個係新加坡2019年疫情，其實嗰陣時疫情開始咗嘅，咁就喺新加坡嗰個未開始疫情，嗰個 Igulu 係一個 Exlibris 嗰個 user group 啦。好，咁今日啱啱好8點，咁就睇下有冇問題想問。現場話你一定有啊，Owen 一定有嘢問啊。喂 ，Doctor 哥，喂，嗱，你一定有嘢問，做乜咁怕醜嘅？線上有冇人有問題？咁啊，或者其實講起system librarian 一啲痛苦嘅經歷啦，或者其實做 system 啦，唔好話 system librarian。其實我最記得嘅就係咧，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千禧蟲呢樣嘢？即係1000年先會發生一次嘅時候，如果你嗰陣時做緊 system 嘅咧，你
嗰一晚我唔知大家同事會唔會有咁嘅記憶咧，就係、你咁1000年先發生一次咁值得紀念嘅日子，你係同你嘅同事啦，同你嘅上司一齊過嘅，係啦。你講咧，我突然間醒起一樣嘢喎，在座應該係得你用過 SLS 喎。係啊，我係一段好短嘅時間，大約半年到係用過 SLS 嘅。咁啱啱嗰段時間就係、又係要進行一個 system migration，就 migrate 離開 SLS。但係嗰陣時就發覺 SLS 真係一個好簡單，但係真係好好用嘅 system 嚟嘅。係啊，因為佢所有嘅圖書館要有嘅功能都會有，同埋尤其是佢 export 啲 data 出嚟，其實係好方便。尤其是要去 migrate 去新嘅 library system 嗰度，啲 mark export 出嚟好準啦，所有嘢都可以做得到要嘅嘢咯。我哋咧今日講咗學校圖書館嘅 automation 啦，講咗 academic library automation 啦，唯一冇講嘅咧就 public library。咁其實咧就係我哋希望咧就遲啲有機會嘅都可以揾翻 public library 嘅有經驗嘅人嚟講講，譬如 Doctor 都可以因為佢都有份參與public library 嗰方面，係咪？係咯。你而家即場嚟講15分鐘。好，咁就有冇問題？線上現場有冇問題？或者有冇啲咩記憶係可以分享下嘅各位？你唔好講咁多，我哋留翻下次嘅喎。下次俾2個鐘。講開阿李生 RUG，我想攞翻啲 memory 俾各位，就係、我哋好想去，點解你幾百人啊嘛？係先？你話 RUG 影相，我哋好想去聽阿 KT 講 technical，好嚴肅咁講嘢，跟住就好期待阿李生講笑話嘅，唔係，即係佢講得好輕鬆。大家如果睇翻個 video 咧，阿李生嗰啲片一定要睇翻嚇，獲益良多嗱。呢個我 share 完。阿 Wilson 就2008年 I1嗰張大合照，我仲有，我 scan 翻俾你。好，有冇其他問題？或者有冇嘢想即係同阿 KT 李生咁講？唔係，即係好難得有阿 KT同埋李生咧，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做 system 嘅點點滴滴啦。咁我想兩位當係一個鼓勵或者一個啟發俾我哋新嘅一輩咧，因為我發覺而家咧其實 system 個行業越嚟越少嗰個人係參加，同埋咧即係大家而家好多院校咧都有時請人咧 system 咧都唔係咁多人嚟應徵啊。咁我就想兩位講一講你哋對呢個新一代如果有心加入 system， 佢哋一啲鼓勵或者有啲乜嘢嘅期許咧，鼓勵下佢哋要有啲咩 quality 鼓勵佢哋參加呢個行業咧咁樣。嗱，我覺得咧，我自己回顧翻自己嘅職業生涯咧，我哋好有幸運嘅咧，就係話係見證住整個電腦嘅發展。咁你即係你冇電腦啊，我哋又冇 system。咁電腦嘅發展去 hardware、software 嘅 support， 到某一點咧，我哋然之後先至有 iOS。有咗 iOS 之後咧，我哋然之後先至可以慢慢去發展落去咁樣。咁以前嚟講咧，我哋 system librarian 唔係一個專業嘅部門嚟嘅。我頭先講過，我由喺 APA 做起嘅時候咧，我有份管 system， 但我唔係一個 system librarian， 一個 tag 咁啊。其中一部分咧就係咩嘢管埋 system。去到浸會咧，我哋浸會嘅時候咧，以前咧係個 associate librarian 咧，佢係 system 加 technical service 咁去做嘅。咁但係我自己嚟講就係 system section 喺浸會成立，我係第一個 system librarian 喺浸會係專業去做呢樣嘢。咁嗰陣時咧，你如果要去管 system 咧，你至少電腦有基本嘅知識咧，即係除咗我哋有 有 master degree in library science 啊，你電腦有至少嘅知識啦。咁我自己亦都充實自己走去讀多個 master 係 computer 咁樣。雖然我自己有興趣 computer 嘅嘢，但係你覺得知識上唔夠。咁今時今日咧發展到咧 system 咧 iOS 咧喺圖書館嘅重要性嚟講咧，你問翻我轉頭咧，就我覺得係減輕咗，而多過係話增加咗，因為亦都係我哋整個電腦嘅發展都冇辦法啦。
以前圖書館講個發展咧，我哋自己圖書館自己主宰自己嘅命運。我哋有 US Mark，你入嚟圖書館講 system 唔講 US Mark 咧，你講唔到。掉翻轉嚟講，你覺得 US Mark 係唔係咁重要嚇？咁所以咧，如果你而家你問翻佢咧，你要入行去做 system 咧，即係兩樣嘢咧，就變咗你吸引唔到人入嚟嘅嚇。點解咧？因為你喺圖書館以外，你識電腦去揾工做咧，更加容易。嗰個發展好似更加大嘅嚇，更加大。咁我早兩日撞到個舊同事同我講話，你如果識電腦嘅話，你喺外面揾嘅人工咧，仲多過喺我哋圖書館界裏邊去發展咁樣。咁我亦都係我哋圖書館嘅隱憂咯，我又覺得係，即係變咗兩樣嘢嗱。你見到兩樣嘢就係話嗰個情勢發展咧，我哋圖書館自己主宰唔到一樣嘢，我哋係俾外邊主宰我哋。而第二樣嘢，因為你俾外邊主宰咗電腦，其中一個特別嘅行業咧。反而吸引咗外邊啲人。如果我識電腦嘅話，我不如外邊做，揾個人工會仲高啦，係咪啦？點解要做 system librarian 啫？咁所以咧，你吸引人入嚟，我睇見咧就係其實掉翻轉。所以咧，如果我哋自己圖書館要有發展嘅話，system librarian有發展。第一樣嘢，我哋圖書館要自己主宰翻自己嘅命運先。究竟我哋圖書館成立嘅目的係乜？我哋圖書館要有咩功能？我哋要係呢翻呢個行業去發展。咁而 system 咧，system librarian 咧，或者 ILS 咧，要配合翻呢個發展，然之後咧，我哋自己成個行業先至有起色。如果唔係嘅話咧，我覺得係隱憂多過係開心咯嚇，開心咯。咁即係個發展，我希望啦，我自己作為一個圖書館嘅人嚟講，我就梗係希望圖書館有更好有未來嘅發展啦。但係真係要自己有個目標，自己圖書館自己有個目標，然之後先可以發展到 ILS， 有 ILS， 然之後先有 system librarian。我講1分鐘啦，兩個 point 嘅啫。咁就好贊成嘅。李安講法。咁我一路都覺得咧，圖書館有兩大專業係冇辦法被新 set 或者冇嘅。第一個咧就係 cataloging，因為佢係管緊啲 metadata，而啲 metadata 咧係影響到咧係嗰啲 knowledge 嘅 organisation。呢一個專業咧係冇辦法被新 set 嘅。任何嘅 automation 嘅方法諸如此類咧，都係結果咧都係有 intellectual 即係專業，即係呢個 cataloger 嘅專業嚟做。第二個咧就係 reference 咧就係一個就係 organize knowledge 啊，另一個咧就係 disseminate 啲 knowledge 啊，點樣可以將呢啲 reference 即係呢個information 啊啲嘢咧係擺到落去嗰個 user 嘅手上高啊，佢唔係幫人做晒嗰啲嘢，或係一個中間人嘅角色啊。咁呢個亦都係一啲 intellectual、一啲 skill、一啲 professional 嘅 knowledge 咧，係電腦啊諸如此類咧，係將唔會 100% 去取代嘅啊，有機會取代部分啦，咩 chatbot 啊嗰啲啊，實就玩下嘅啊。咁呢個第一個 point 啦。而 systems 咧就其實咧係一個 enabler 啊，佢 enable library services 啊嘛，enable 個 library function 啊，點樣可以用科技 IT 去幫助個圖書館嘅運作啦。咁呢個行業咧一樣係唔會消失嘅啊，尤其是當係電腦或者 IT 係越嚟越係先進嘅話咧，你呢一方面咧就更加需要即係 system 嘅專長啊。咁所以咧就係好有機會嘅啊。如果係學生仔啊想入行嘅話咧，system librarian 仍然係應該係其中一個非常好嘅位置嚟嘅。要明白咧，system librarian 唔係淨係等於 ILS 啊，呢個肯定㗎。因為咧，你做 system librarian 咧有好多範圍㗎。你識寫 program，你有 develop program，你識呢一個management 嘅 project 嘅，你可以點樣 create 啲 project 去幫到organize 嘢啊諸如此類啊，有好多嘢，甚至係嗰啲 learning facilities 啊呢啲嘢都要有一啲 IT 嘅角色啊。雖然我覺得就麻麻地重要嘅呢一個，但係無論如何咧都係 system 嘅 librarian 嘅一個工作之一嚟㗎。咁所以咧係仍然有好多機會嘅嚇。咁如果你話 AI 遲早會取代好多工種嘅話咧，我相信咧就係你更加需要 system librarian 去 facilitate 呢啲 AI 嘅
嘅功能啊咁樣樣。好，咁真係要結束啦，因為我驚訂咗位食飯會真係食唔到。咁最後都多謝各位參加啦，我亦都要特別感謝我幾位工作人員，因為即係老實講，我唔敢叫太多人留低，因為呢個事即係一個 HKLA 嘅 event。咁Kuma 啦，幫我控制 PowerPoint 嘅 Jamie 啦，Stephen 啦，咁因為即係後生仔女咧，星期五晚通常都好多約會嘅，即係好難會陪我哋幾個老嘢喺度懷舊嘅嚇。咁最後就可能大家今日覺得好意外，因為HKLA 本來一啲 event 都係淨係招呼會員。咁今日因為呢排即係我哋有個 council 嘅同事有啲喜慶事嘅，咁咧就無謂叫佢又要即係去 check 啲 membership 咁樣，所以我話不如決定個個放晒入嚟啦咁樣。所以咧我知道有啲我哋啲朋友咧，其實可能忘記咗續會啊。咁咧你記得咧嗱，今日我哋財相喺度守住個門口，走之前經過佢嗰陣咧，就麻煩做一續會。咁就下一次 seminar 就真係要會員先會招待㗎啦。咁所以真係經過財相隔離，好快啲續會啦。記得續會同埋記得入會。我想講一句，除咗好多謝大家同李安一齊講啦，即係話好多謝大家嘅捧場啦，今日到場啦嚇。其實我哋仲有個 Zoom 咧，都有好多朋友喺 Zoom 喺 remotely 係聽偈嘅，咁都要多謝係佢哋嘅參與啊咁樣。見到澳門大學個 Stephen 喺度嘅，係啊，Stephen 係咪喺度啊？財相。係啊，我啱啱睇到佢 Stephen 喺度。 Hello Stephen，哇咁靚仔喎依家，喂冇老到喎，10幾年冇見啊。好啦，咁喂，我哋臨完結之前，不如影張合照啊，睇下攝影師點安排啦，好唔好啊？個 Zoom 可以刪咗，係啦，個 Zoom 可以完到佢啦。